你好，你張飛買錯咗，要補飛啊？好嘅，唔係補張飛，係要補錢。我啲錢冇爛啊。你買嘅係慢車飛，學咗快車要補車價。師傅，你開慢啲啦，我坐尾咁快噶。可樂、薯片、筆、雪糕、雞髀、書。去同你哋老豆講，呢種日子能過就過，唔過就分開。好，我媽咪叫你唔好咁勞氣啦，佢依家整你最鍾意海鮮食嘅。我唔食，我自己出街食。媽咪，老豆話最鍾意你，生生細細都唔捨得離開你。佢真係咁講㗎？係啊，佢話晚上帶我哋出街食飯㗎。咁好啦，我去換件衫先。快啲啦！媽咪話你一個人出去食，唔帶我哋一齊去咩？帶你哋兩個就得，就係唔帶佢。你傻㗎？我媽咪唔去，邊個埋單啊？你有錢啊？講得好似都啱，你哋同佢講，我喺車上等佢。OK，呢個屋企冇咗我哋兩個，早就散咗啦。就係咯。